處理成點啊呢個？ Oh shit！ 超困難咗呢個，超難咗啊 Who's gonna carry the boy along? That's me, motherfucker. 快隻立入禁止，你廁所失敗。好多。耶！冇撚到啊！做咩啊？你好，今日係 Day 4， 2026年1月1號嘅早晨。喂 Afternoon class， 我哋今日嚟到呢個2026年嘅 Day 1啦，即係我哋行程嘅 Day 4啦。我哋今日行程係極超嘅，即係我哋希望冇乜事啦，平安度過啦。今日我哋大阪之旅又得翻1日半啦，咁希望我哋呢2日平安度過。Oh my god！ 出發，完全唔想中。Day 4。咩景環嚟㗎？而家係啲人多過動漫節10倍咗啦，我經驗咧，動漫節咧試過排3個鐘頭。咁我哋睇下我哋今次排幾耐啦？你覺得呢度算快嘅？係啊，我覺得算快嘅。因為動漫節咧，佢係喐都唔喐嘅，但呢度係算都得，即係可能幾分鐘要喐一次咁。因為佢逼住人哋走，佢叫人做完嗰個拜嗰度即刻走。係因為有人。不過主要係我好肚餓。其實我好肚餓，但係冇辦法，即係我哋今次行程係我哋1點幾先出門口，跟住我哋對而家做嘅食早餐啊，超啊！佢起身，但我唔係最遲食嘅嘛。佢話咩？佢自己可以3日唔食嘢，所以夾埋我哋一齊唔好食嘢。點解我哋而家會喺呢度，但係唔係食緊嘢？因為我哋兩個隊員之間有溝通失誤。對溝通。呢度以為間嘢喺住吉大社隔離，但係其實我 search 緊係去哈馬蘇市點樣去接，冇乜問題。我哋而家參拜下先啦，錯為咗先啦我哋。唔係，即係我有一樣嘢就係咧，時間係唔能夠磨練默契嘅，係冇用嘅。依家係咪已經出現咗狀況啦？係啊，兩隊長帶隊插隊，收皮啊你係！邊個到嚟啊？係嘛？耶！都嚟啦！耶！第一參拜。而家嚟到呢個住吉大社。3 hours later. 咩事啊？茄汁爆炸。冇錯，茄汁爆炸事件。冇錯。兩個人係成身都係茄汁。撐住啊，老鐘！撐住啊！收隊啦，同燈係講，我哋唔使嚟啊。行啦。多謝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哈馬蘇市啦，我哋準備食嘅第2間壽司啊！依家咩情況啊，老麥？而家等緊位啦，跟住我哋個隊員咧就已經係危殆狀態啦，已經係處。佢係唔係好御寒嘅着嘅衣物，因為佢着咗非常之透風、涼爽、清爽、夏天型嘅工裝褲。佢嘅原因係非常之想保持呢個行李箱嘅清潔啦，唔好整咁多污糟衫啦。所以今日接近凍死佢，今日接近。係啦，今日咧喺大阪，我哋呢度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喺叫做住吉區，sorry，依家係6度㗎。 6度啦，唔係真係話非常之凍啦，因為我哋之後會去到北海道係0度起跳啦，0度起跳，最暖嘅係0度啦。咁我唔係好知入邊嗰個隊員點算啦。佢就係因為佢今朝同我講咧話褲係唔緊要嘅，但係咩上半身暖就得㗎，下半身係完全唔重要嘅。好似係喎，佢好似對咗我哋所有人講。之後咧就變成咗而家呢個狀況啦。佢要唔要？之後再講。你好，感受？對於今日嘅行程有感受？我解得凍咯。咩啊？我啱啱解完凍，非常之好，好暖和，非常之。神蹟，佢頭先食咗個包已經回復咗一半50%嘅能力，之後而家入去企咗差唔多20分鐘，佢已經係接近係回復咗100%。太恐怖啦！如果今日啱啱喺個神社出嚟嗰陣時，我處於缺乏能量，再加呢個冷凍狀態，如果用 peak 嚟講，我條血條其實得翻2滴。
唔係講笑。你睇佢笑容就知道佢已經係翻嚟嘅。頭先有冇見到佢？冇啊，冇影過。我哋要唔要 feedback 下？唔係邊個咁揸 cam 啊？我哋唔要 feedback 下呢個今日嘅大部分所有行程先，因為我得翻食飯啫嘛。成功做咗呢個初藝係咪啊？初藝啦，好良好啦，好良好啦。我同老麥成員係買咗個5大力手啦，係冇呢個財力、智力、體力，係咪你有冇力量啊？腹力係咪力量啊？請睇呢個力量，生命力啊，獸力啊，瘦力喎呢度係，即係健康啦。咁我哋而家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咧嘅行程咧，其實某程度上都係 fuck up 咗。咪有少少失誤嘅。我哋由頭係一開始嘅溝通失誤啦。本身我哋應該原本已經食完呢間嘢行緊過去，行完過去，而家準備搭車翻屋企，但係唔重要嘅。我哋2026一定要得。唔係，其實好重要啊，因為而家係5點鐘，我哋仲未食第一餐正餐嘅。係聽日我哋應該會今晚都應該仲有啲 shot 嘅。聽日之後就會影埋蕉仔機場啦，搭車啦，就會喺北海道噶啦。我哋就迎接一個遲到嘅成員嘅。希望佢唔好凍死啦，我都希望我唔好凍死啦，我都希望我隔離嗰個唔好凍死啊！我記得有一日喺香港好似係20度到啦17、18度啦，佢着住着3件衫，再變咗層係羽絨嚟。要唔要講佢嘅壞事蹟出嚟？聽講佢係30度開冷氣，跟住開18度，佢話咩好凍啊，佢決定着件羽絨喺屋企，跟住就瞓覺咯。你覺得點啊？呢個行為？其實係真係怪人嚟嘅。冇錯，怪人。冇錯，所以我哋係怪人製作。啊喂，做咩聽其他人？我覺得我哋要7點起身7點起身， ，7點半出門口。去到今日。今日應該要做嘢。太遲啦，對於明天阿勤嘅加入有咩睇法啊？我未知道自己可唔可以安全到達北海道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唔好講呢啲啊！就可以。撩住咧要得啦。你好，好啦，就係咁先啦。一陣入去再影啲食物啦。我想講其實呢幾係影咗超少嘅圖，呢個先影咗勁多。我咪話影多啲咯。做咩啊？你想？會睇啱咗邊個啊？邊個？OK。效果就係會，我哋而家翻到嚟南海南波線，南波線啦。我哋而家住嘅大社站啦，準備入翻去天下炒。聽講就5分鐘就到噶啦，如果上咗車之後。依家氣温係49條2溫條落去，48條唔可以。依家氣温係6度，天氣非常之多雲嘅5度嚟嘅喎。都體温係睇緊温度係3度。聽日我哋嘅北海道就會大約係0度以下噶啦，最高氣温都係0度咯，最高氣温。即係可能真係要。Oh my god! Oh what the fuck! What the fuck! Creeper! What the fuck! Creeper! What the fuck! 呢度落咗啲咩出嚟啊？我哋快整走佢啊！